落車屙督尿，就咁屙嘅啫，男人就，女人就冇辦法啦。到咗伊斯法罕啦，啲歌仔啊係咁樣啊，講價我都 OK 嘅，唔都平，其實都係10零蚊。今日都唔係今日啦，呢3日咧喺伊斯法罕咧會住翻間現代嘅酒店，每晚大概4嚿幾水啦，嚇。咁佢好方便嘅，隔離就係呢個聽講係全伊朗最大嘅摩，咁所有啲景點都喺附近嚟㗎。酒店出咗嚟，行咗大概8、9分鐘啦，就嚟到呢個伊斯法罕好著名嘅叫做33孔橋啊，有33個窿嘅。不過有啲可惜啊，河床已經乾涸，冇水嘅。所以呢條橋就其實冇乜用，不過係一個著名景點啦。隨街都有呢啲咁嘅嘢㗎。嗱，邊個唔聽話咧就兜巴打巴佢。你唔聽話嘛？我攞嚟打巴你㗎嘛。噏得出啊！嗱，其實伊朗人咧好中意食美式食物嘅。呢間嘢咧叫做 Kentucky 嘅，肯德基啊。咁啊，相當貴嘅喎，其實係貴過啲傳統食物好多嘅。pizza 啊 burger 啊，炸雞啊，咁裝修都幾靚仔㗎喎，裝修都幾靚仔。食唔晒啊！哇，後面好多靚女，順便食埋先。呢個真係好飲。呢條街有好多呢啲 van 咧，就煮咖啡啊，或者食一啲好簡單嘅食品，都幾超喎。呢啲 Volkswagen 嘅 bus 咧嚇，度度都好流行嘅。泰國又係嚇，好多東南亞都流行嘅。搬到伊朗都咁流行啊！個包好甜啊，食唔到啊，果汁就 OK。又亂使錢係嘛？點會啊？有人買錯嘢咯。咩啊？勁甜嘢啊！跌咗落嚟啦！唔會啊！個雪糕跌咗嚟啦！真係㗎？係啊！伊朗都有雞蛋仔雪糕啊！嗱，
香港嘅出品已經香港打出國際。國際。呢個就係伊斯法罕嘅大巴薩 Grand Bazaar。哇！呢咁靚嘅碟就係咁樣整出嚟嘅喎。好搞嘢啊！幾正！頭先撞到個中國同胞，傾咗一陣，咁佢嚟呢度做呢個藏紅花嘅批發。咁佢6月已經嚟咗呢度噶啦，已經到而家幾多月啊？兩個幾月啦。咁啊一直住喺度，住青旅咁樣喺度帶埋啲鑊啊過嚟煮食嘅。我今日仲問佢喺邊度揾中餐，佢話呢度冇中餐嘅，好渣嘅中餐。佢哋自己喺度做飯啊，喺度煮食，都幾過癮啊！啲藏紅花我哋都睇過，都真係靚好多嘅。呢度啲藏紅花咧，比土耳其嗰啲靚好多。This is take a photo. So sorry. Beautiful. Yeah. Also, you know Silk Road? Right about here in this book. Zero, yeah. It's my grandfather. Okay. Last. 頭先去咗個波斯大叔嗰個工場度，同佢買咗個咩啊？嗰啲染布，咁係幾靚嘅，係幾靚嘅。咁佢好大嘅鋪墊㗎啦，已經由好遠咁同我哋吹水講嘅，然後又話佢係老師，然後話佢又點咁樣，又去過中國幾多次，去過香港咁樣。咁我都知佢係㗎啦，想賣嘢㗎啦。咁啊睇下咯。咁講真句，佢咁即係佢啲 product 都幾靚嘅，係啦。咁我覺得OK 啦。at the end 係買咗15蚊美金嗰塊嘢，我其實滿意嘅，係 OK 嘅。當然啦，都奸地啦，又話唔係買嘢，其實又話呢樣又話嗰樣。但係 at the end 都係買嘢啦。但係其實我哋都估到嘅，我哋估到嘅咁，同埋係咯，我覺得都值嘅，即係100零蚊買嗰塊布都值嘅。哇！厲害！好，買飛！伊斯法罕嘅地鐵。我唔知點買飛。
佢過唔到啊！前面點解佢哋？دورم از تو دنیای تو راحت باش هیچ کس نمیاد جای تو دلشوره دارم من واسه فردای تو بهت قول میدم سختی داره اصلا نترس راحت برو بی من هیچکی به جز تو منو یادشی食完早餐又要出去，但係好熱啊！望出呢個廣場呢，就其實附屬於隔離間酒店嘅。咁呢間叫 Abbasid 嘅酒店呢，咁呢間酒店呢，其實就佢話400年歷史，全世界最舊嘅酒店。咁啊入邊好靚，我哋去過一次咧，入邊真係幾靚嘅。本來我都想住嗰邊嘅啦，因為其實都唔係貴好多，貴少少嘅啫。不過咧就佢嗰度啲房全部都係吸煙房嚟嘅，咁我啊對煙好敏感嘅，所以決定都係住對面算啦。咁呢度大概每晚平100零蚊到啦。咁出邊好熱好熱好熱，即係你睇到個廣場係一個人都冇嘅。廣場就起得好靚啦，但係啲鋪頭咧就係冇嘢賣冇嘢食，好普通嘅鋪頭嚟。咁而家咁熱咧就冇人喺街噶啦，個個都匿埋晒噶啦。嗰度見到一個人。咁但係我哋冇辦法啦，我哋遊客嚟噶嘛，我哋一梗係出去噶啦，冇理由留喺房度唔出街噶嘛。咁所以我哋一陣間去咧所以我哋一陣間咧就會去一個 church 天主教嘅 church。估唔到咧，伊朗都有 church 喎。好曬啊，好曬！即係戴住太陽眼鏡都頂唔順，好刺眼。好熱嚟到呢個 church 啊！呢個係亞美利亞人當年起嘅教堂，但係咧佢3點半，即係佢中間呢段時間休息嘅，3點半先再開。咁我哋要揾個地方飲杯嘢先，因為實在太熱啦。呢間試試。啱啱呢個靚女又同我哋傾偈喎。我 scan 嘅。咁多部車，呢部都算最殘㗎啦。不過真係好平，10公里講緊9蚊，抵坐啦。我哋去呢個摩都幾遠㗎喎。
車真係好抵。哇！呢個山好宏偉啊，不過一棵樹都冇，完全係沙漠。喺沙漠之中有一個 shopping mall， 你話奇唔奇怪咧？附近乜都冇喎。最高兩層就係今晚食全素，食素啊，頂唔順啊！